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嚟到6月16號就係星期一嚟嘅。今日恒生指數咧就係升嘅，就係高開23,791點，全日咧就越升越有嘅，最後收市就係報24,060點，升168點，總成交就係報2,292億嘅。就見到今日指數方面嘅話咧，升得比較多，原因啦就係咧今日嗰啲內險股咧係升得比較多嘅。你睇今日中人壽話中國平安咧都升得比較勁啊！其實咧我個人覺得短期方面，如果大家係想炒下強勢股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留意住嗰啲內險股啦。不過咧，我個人咧就唔會揀呢啲股份嘅，反而咧我覺得其實隻388咧都係幾唔錯啦。我之前就講咗多次咧，其實隻388點解咁好咧？就係因為如果呢排成交咧都係 keep 得住 IPO 又係有氣氛又好啦，所以咧我個人覺得隻388短線方面嘅話咧，應該都會比較強勢嘅。或者咧大家咧都係可以揀下嗰啲消費股咧，隻9992啦。有短期方面嘅話咧，佢都係腳破頂嘅，所以就係咯，我覺得短期方面嘅話咧，個市咧都係比較分化嘅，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我都係咁講咧，其實咧都係炒股而唔係炒市嘅。至於指數方面嘅話咧，暫時都係呢啲上落區間位上落啦，而即係都冇乜特別啊。而我個人就覺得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應該都會即係應該都會喺呢啲區間位上落啦，而應該即係你話向上突破咧，機會咧都係比較細嘅。而我個人就覺得其實就算上去嘅話咧，其實上去25,000點機會咧，即係去到嗰個位置咧，應該都有啲阻力啊，而到時咧應該都會有先啲沽壓嘅。不過咧就係咯，調轉嚟咧，如果跌翻落去嘅話咧，其實咧就算落到去23,000點嘅話咧，我覺得到時應該都會有翻啲資金撈貨啦。所以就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指數咧應該都會行緊 range 嘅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係對後市係睇得比較悲觀嘅話咧，而覺得嚟緊因為外圍因素係比較即係外圍係比較唔穩定嘅話咧，都係可以繼續留意住啲金概念股啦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我呢排咧都係主要咧都係講隻2899嘅。不過咧就今日就講一講啦。今日咧我就係絕緣就清晒倉啦。始終咧佢今日就穿咗20蚊嗰個嘅低位啦。而我前幾日就 set 咗嗰個止賺位喺20蚊嘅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佢就中咗個止賺位啦。所以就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我自己倉位啊，我就係清晒倉嘅。不過咧就我個人就仍然都係睇好隻紫金嘅。所以就係咯，就如果大家係想揾翻啲強勢股嘅話咧，都可以留意住紫金啦，就388啦。或者如果大家係對後市係睇得比較悲觀嘅話咧，我呢排咧主要咧都係講隻中芯嘅。始終咧隻中芯方面嘅話咧，其實咧我覺得之前由十幾蚊升到而家40幾蚊咧，基本上係 overshoot 晒嘅。而其實我個人覺得隻中芯咧，其實繼續跌落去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同埋你嗰個圖表方面嘅話咧，佢每逢彈一彈之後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回翻深啲嘅，而每次咧都係穿翻底嘅。所以就係咯，如果大家係嚟緊嘅大市啊，即係恒指方面係即係上翻去24,500點嘅咧，大家就可以趁到時咧係沽一沽隻中芯嘅。始終咧其實佢升嗰下咧，好多時候都會跟住大市咧，而佢係跑輸大市嘅。跟住大市一跌嗰下咧，佢好多時候咧都會穿底嘅。所以就係咯，如果大家係想揾隻弱勢股嚟沽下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可以留意住就係隻981嘅。或者如果大家係比較進取嘅，其實咧亦都可以留意住就係隻988嘅。而我個人覺得其實阿里方面嘅話咧，短期回落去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不過如果嗱邊隻順手啲沽嘅話咧，其實明顯咧隻中芯咧係易沽好多嘅。不過如果大家係風險取態比較大嘅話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隻阿里咧都係幾唔錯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其實阿里方面嘅話咧，我係睇住就100蚊個嘅低位嘅。係咯，就阿里方面嘅話咧，我短期咧就覺得其實繼續回落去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就係可以睇住就係100蚊個嘅低位嘅。係咯，就算我覺得嚟緊呢幾日彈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啊，即係10天線啊、20天線啊、50天線、100天線嗰個位置咧，阻力都係偏大嘅。而其實你覺得呢個位置咧，唔單止係天線嘅密集區咧，亦都係呢個成交密集區啊。你覺得呢個位置就吹咗比較多嘅貨啦，所以就係咯，去到呢啲位置嘅話咧，應該咧到時都會有比較多嘅阻力啊。所以就係咯，如果大家想沽下嘅話咧，就可以留意住就係115蚊啊。如果嚟緊呢幾日係彈到去嗰個位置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咧做一做淡倉嘅。好啦，就係咯，就下一隻就可以睇住就係隻700嘅。700方面嘅話咧，亦都係同大市係同步啦。有呢幾日咧都係冇乜特別嘅，係咯，就你都跟住一邊又即係一邊又回購啦，第二邊咧就係有大股東沽貨嘅。所以就係咯，你嗰呢幾日咧都係冇乜方向嘅。而呢個位置咧一個比較大成交密集區嘅，即係咧你嗰500蚊至520蚊咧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基本上係破唔到嘅。你嗰回到落去咧係有啲資金係撈翻貨咧，而去到呢個位置
置咧都係行翻落嚟嘅，所以就係咯，你嗰短期方面嘅話咧都係。窄幅區間上落啊！你到呢排咧，其實 ATM 之中咧，其實咧你嗰呢幾隻股份咧，都係窄幅上落啊，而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嘅，所以就係咯，我個人覺得呢啲股份咧應該咧係即係啲資金咧係越嚟越少炒嘅，而呢排咧主要咧都係炒啲強勢板塊啦，啱啱講嗰幾隻咧388啊。隻9992啊，係咯，呢排咧都係主要咧都係炒啲概念股嘅，而比較少錢咧係炒即係嗰啲傳統嘅科技股啊，所以就係咯，我個人覺得呢排咧係如果話短炒嘅話咧，反而咧係可以繼續留意住就係嗰啲消費股啊、嗰啲內險股啦，同埋咧亦都可以留意住就係嗰啲金礦股啊。好啦，就最後就可以睇住就係3690嘅3690方面嘅話咧，今日亦都冇乜特別啦，呢排亦都係呢個區間咁上落嘅，短期咧今日咧就處於陽燭啦，交易區間就係向上嘅。係咯，就你都落到去呢個位置135蚊咧，亦都有支持咯，所以就係咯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就係美團咧仍然都係行緊呢啲區間位上落嘅，就冇乜特別啦，就係咯。另外就可以講一講就係美股啊，就美股方面嘅話咧，就短期我之前就講咗啦，其實我短期反而咧係仍然對美股係睇得比較樂觀嘅，而我短期方面嘅話咧就係睇美股咧係會上翻去，即係如果你話標普嘅話咧，其實咧我覺得嚟緊咧有機會係會上去咧嗰個之前嗰個歷史新高啊！始終咧，亦都嚟緊咧，有機會憧憬啲咩咧？就係有機會憧憬咧，就係嗰啲減稅措施啊！而到時如果減稅嘅話咧，到時咧，其實講一邊啫。其實如果話不利因素，之前係由個高位跌咗比較多咧，就係因為啲關稅啊。而其實最近咧，呢個關稅方面嘅話咧係解決咗啦，所以咧如果呢個利淡因素係解決到嘅話咧，其實係嘅市咧係冇條件咧係回落去嘅。加上咧，我覺得嚟緊咧，其實有啲利好消息咧，就係有機會有啲減稅措施啊。而減稅措施其實好簡單啦，如果你間公司減稅少咗稅嘅開支嘅話咧，到時佢EPS 啊，即係每股盈利咧就會上升嘅，而自然股價就會跟住 EPS 上升啦。因為咧，你當你間公司每年 EPS 係賺1蚊嘅，20倍市盈率就係20蚊。你到時如果係減稅係賺過5嘅話咧，你市盈率係20嘅話咧，你乘出嚟就30蚊啦。所以就係咯，其實我個人覺得如果話減稅措施嘅話咧，啲股價咧自然係會升上嘅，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會腳上去嘅。係咯，就短期方面嘅話咧，我係對美股係睇得比較樂觀嘅，而個股方面嘅話咧，我短期咧其實咧反而係留意住就係波音嘅。如果大家係 Patreon 會員嘅話咧，就可以睇下我嗰個業績分析啊，就上個星期就分析嗰個佢份財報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撳下邊個 link join Patreon 睇下份業績分析嘅。好啦，就另外呢排咧主要咧都係留意住啦，就係隻麥當勞啊。其實麥當勞嗰啲咧留意住啦，就係呢排咧其實隻麥當勞有個高位咧都回咗比較多啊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如果你純睇估值嘅話咧，其實現價咧我覺得都係比較抵嘅。所以如果大家中長線係想分散啲買啲收息股嘅話咧，其實咧我覺得麥當勞係幾唔錯嘅。而其實如果你睇技術面方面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置啊。而你好逢係去到呢啲位置嘅話咧，成交咧都係比較大嘅，而證明咧啲大盤咧係不斷係去到呢啲位置咧係撈貨嘅。所以就係咯，如果大家想中長線想買一隻即係穩定嘅股份嘅話咧，其實咧主要咧就係可以留意住就係麥當勞啦。另外一隻咧，如果大家短炒嘅話咧，係可以留意住即係波音嘅，或者咧如果大家係比較進取嘅，想有啲科技股嘅話咧，短期咧係可以留意住就係 Meta 嘅。Meta 方面嘅話咧，其實我短線啊，我咧係我睇得比較樂觀嘅。而短期方面嘅話咧，特別佢做咗呢個佢回調完之後嘅話咧，其實咧你係即係可以舒服咁短炒咧，係有機會係搏一搏咧，佢突破翻700蚊嗰個高位嘅。所以如果大家係即係純短炒嘅話咧，係可以留意住啦，就係隻 Meta 嘅短線咧，我係睇得比較樂觀嘅。好啦，就講到差唔多，就記得我以上咧都唔係投資建議啊，就意見只供參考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 join 個 Patreon 啦。嚟緊呢幾日咧，我未必每日出到片啊，因為咧而家就去緊旅行啦，就今日啱好就夠時間出片啦，就嚟緊咧未必係保證到大家啦，每日有得出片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即時嘅分析嘅話，就可以join 個 Patreon 啦。好啦，就係咯，我以上咧都唔係投資建議啊，就意見只供參考。投資有涉及風險啦，任何收益或者損失咧就對本人無關嘅。好啦，就講親啦，拜拜。